大家好，我係波波姐姐。今集教大家扭呢隻山眼仔啊。首先呢，我哋要準備嘅波呢，就係藍色、綠色同埋深藍色嘅160，係啦。160呢，我哋脹卜卜泵少少氣脹卜卜就 OK 啦。一開始呢，藍色同綠色嘅260呢，我哋對磅啦。好，綠色嘅260呢，我哋一開始呢，扭個圓波，然之後將圓波呢扭做紅耳結。跟住咧，繼續係綠色啊嚇，好一個手掌闊嘅長拋咯，跟住就係紅耳結，跟住都係綠色，一個手掌闊嘅長拋扭過對面紅耳結，藍色一手掌闊嘅長拋扭過對面紅耳結，都繼續係藍色，同樣都係一個手掌闊長拋翹去對面紅耳結。好啦，依家中間呢，我哋就有4個長拋嘅，我哋打側睇，我哋要將佢調整為4方形啊嚇。好，依家呢，我哋藍色呢就整佢腳仔啦。咁反轉佢先，咁樣扭一個短拋，再扭一個短拋，翹過對面紅耳結，就完成咗佢腳仔啦。藍色我哋就可以 cut 咗佢唔要啦。咁呢，就揾啲波尾同佢對磅啦，跟住攝翻喺中間就 OK 啦。好，綠色咯喎，睇住啦，我哋要趕氣去側邊呢度，然之後一個紅耳結。好，繼續趕氣，繼續趕氣去另一邊嘅呢一個位置，同樣都係一個紅耳結啊嚇。然之後呢，繼續趕氣落去紅耳結嗰度，咁就翹實佢，係啦。就係咁樣啦，然之後綠色呢度呢 cut 咗去尾巴呢度，我哋留翻少少氣，同樣啦，打翻個結啦，將呢個呢，我哋攝翻喺中間呢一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調整翻好啲位置呢，咁就幾乎差唔多 OK 嘅啦。咁啲尾巴我哋攝翻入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呢，我哋藍色呢條160呢就翹喺佢頸呢一個位置啦，後面攝翻落去就搞掂，跟住就可以開始畫我哋嘅公仔啦。咁三眼仔呢，我哋要用到嘅筆呢就係白筆啦、黑色嘅筆啦同埋藍色。首先用白筆先，畫咗呢佢嗰3隻眼睛先。1隻、2隻，跟住呢就第3隻，畫咗白色，等佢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畫下面佢心口呢度呢有個星球嘅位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要俾少少白色打底佢。跟住嘴巴呢就係咁樣啦，唔一定要跟我畫嘅，你哋可以鍾意點畫都得，係啦。又或者你哋覺得三眼仔個嘴巴係點嘅，你哋照畫啦。跟住呢，星球呢個位呢，我哋俾翻個圓形佢啦。跟住頭先白色打底嗰個位呢，我哋就攞嚟呢填翻個黃色上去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，乾得七七八八呢，我哋就可以畫眼珠落去啦。咁畫埋眼珠呢，我哋嘅三眼仔就完成啦。多謝你睇我呢條片啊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片啦，拜拜。